活了紅鸞命，做證未了情。你因何裏勾拼，好似杜鵑提絕嶺，好似杜鵑提絕嶺，忽然相思靜，悲破碎了心命。乜破碎了心命？是哪個與君談戀情？共你恩情萬久永。百花亭伴數月，我是蓮香惜玉蝦。這無是天要龍鳳配，生死永孟靜同鄉笑憐我復年輕，今生債不清，他生中有玉客夢落定。黃泉裏怎生打聽，同哭顯苦到無靈。人世飲食亦有苦要，結為妻分也可。姑娘，我唔怕同你講啊，令我醉生夢死嗰位意中人，我都未曾見過佢噶。秀初，你唔使咁傷心嘅。我見你咁多情多義，相有皇天不負有心人，你始終都會見到佢噶。仲邊度有得見啊？佢都已經死咗啦。見過啩？未見過噶。見過咧？未見過咧。話見過咯，都話未見。姑娘你就夠得意噶啦！人哋明明未見過嘅，你夾硬監我話見過嘅都有嘅。唉，不過人逢失意後，知己就最難求噶啦。一個人傷心起嚟，真係見到個影啊，都易得同佢傾下嘅。姑娘，你又真係好嘅嚇，又肯同我傾下講下咁樣，我真係當咗你係我知己一樣噶啦嚇。知己係知己，我講你聽啊，我嗰位意中人啊，佢叫做謝素秋啊，佢寫俾我嗰啲詩啊，
真係寫得好好噶。不如我攞出嚟俾你睇下嚟啊！我唔睇咯。吓，你唔睇啊？咁我一首一首讀俾你聽下。我都唔想聽咧。唔聽我都要監你聽噶啦。有一首寄情詩，寫在桃篇上，傳遞在梅花觀，定交在錦官城。呢佢話情意碧沙翠，題盡相思句，不見相思人，染下相思病我。有一首話燈分望蘭城啊，收割蓮花令，分濃顏翠亂，誰來到天明？哎呀，奇怪啦，奇怪！素秋俾我嗰啲詩，我從來都未俾人睇過噶噃。點解姑娘你可以識同我續埋落去嘅吓？咩？我呢句讚你嗰句嚟㗎。嗱，誰淚到天明啊？係啊，大概係歸國女兒傷春之句，個個都係咁上下嘅啫。我靠估㗎咋？乜你靠估㗎？係咯。哦，咁真係啱咧。真係啱咯。呢一首就最不唱㗎啦。佢話明嘅薄是桃